粵語傳承，我係張弛。今日我用一條原創視頻為大家介紹廣東21個地級市，每一句說話都係我自己親筆寫㗎。請聽：400年前古戰場上，東莞仔袁崇煥將軍一句跳那馬頂硬上，嗌出咗粵語問候敵人老母嘅精華。南越王趙佗同50萬秦兵將孔子、孟子、中原、雅言帶到嚟廣東嘅第一站就係河源。趙佗早已遠去，但係萬綠湖水常清。河源嘅恐龍蛋仲多過你屋企啲雞蛋啊！梅州係世界客都、客家文化之鄉，圍龍屋裏邊800幾年嚟，始終回響住一句說話，就係寧賣祖宗田，不忘祖先言。韶關丹霞山陽元石一柱擎天，就好似張九齡托起咗開元盛世，又好似張仲文托起咗廣東演藝圈。肇慶人過唔過端午都要食粽，喺七星岩磨端硯，願天天也見包青天的太陽面。江門被譽為中國第一僑鄉，孕育咗400萬海外僑胞，一座座碉樓記載歷史。冇江門就冇叫醒中國嘅梁啟超，都冇唱響中國嘅劉德華。香山縣翠亨村你可能未聽過，但係村民孫中山結束封建帝制，中山市亦都因佢而得名。佛山黃飛鴻葉問詠春拳，一曲男兒當自強，提振中國人誓不低頭。惠州羅浮山見證咗蘇東坡嘅日啖荔枝300顆，更加啟迪屠呦呦提取青蒿素，勇奪諾貝爾獎。29歲嘅雲浮係廣東最後生嘅城市，卻誕生咗6祖慧能，中國佛教禪宗最古老嘅信仰。清遠好大，等於9個深圳、500個澳門。瑤族嘥腰妹唔識繡花就揾唔到婆家，快啲娶佢回家。珠海係全國最具幸福感嘅城市，唔係情侶嘅人喺情侶路行翻轉都會擦出火花。湛江有全國最長嘅海岸線，超過1500公里，仲遠過廣州去河南少林寺嘅距離啊！湛江嘅炒河粉同埋湛江雞真係天下第一，你食過未啊？茂名係南方油城，更加係高粱文化嘅發祥地。冼夫人被譽為中國巾幗英雄第一人。陽江唔單止生蠔又肥又靚，更加係海上絲綢之路嘅重要中轉站。南海1號古沉船裏邊嘅寶藏，訴說住宋朝最後嘅輝煌。有一座城市，一個河南人喺呢度做官做咗8個月，佢走咗之後，當地嘅母親河跟佢姓叫做韓江，當地嘅山跟佢姓叫做韓山，呢個人就係韓愈。呢座城市叫做潮州。潮州功夫茶你飲過未啊？嚟汕頭之前，我以為淨係得外國人夠膽食半生熟嘅肉，點知嚟咗汕頭之後，我發現我錯啦。有一樣嘢叫做生醃海鮮，我就唔夠膽食啦。你夠唔夠膽呢？喺廣州食腸粉，如果廚師將粉同肉分開蒸，最後再撈埋一齊俾你食，可能呢間店咧要執笠啦。但係喺揭陽普寧唔係嘅，人哋真係可以將粉同肉分開蒸，最後撈埋一齊，而且味道仲超正啊！揭陽普寧腸粉你食過未啊？汕尾係閩南客家潮汕文化嘅交匯地，更加係中國第一個紅色蘇維埃政權嘅誕生地。深圳嘅 GDP 係全國第3，甚至比好多歐洲嘅國家仲要多，係創業者奮鬥嘅樂土。但係深圳識講粵語嘅人仲少過美國舊金山。廣州人口最多，有成1800萬人，仲多過葡萄牙加瑞士嘅總人口數啊！嚟廣州梗係要學粵語啦，學粵語揾邊個老師啊？你話呢？